金玲，為何你尋晚深夜唔覆我 WhatsApp 嘅？放咗工就係我嘅私人時間，我哋啲 Gen Z 唔會覆 WhatsApp 嘅喎。你做人上司咁耐，乜唔知規矩嘅咩？你知唔知就係因為你唔覆我 WhatsApp，其他同事要 OT 多2個鐘嚟處理你嘅事情啊！請你唔好情緒勒索我。嗰班寫足 OT 係佢哋嘅事，我覺得佢哋都唔應該 OT 咯，因為咁樣係做壞規矩。OT 冇補水，點解我哋要蝕俾公司啊？我對員工嘅要求好簡單，就係要存好心、說好話、做好事。既然係咁，我係唔會升你職、加你人工㗎。我呸！我哋 Gen Z 講呢說話，簡直係蠢鈍如豬啊！我哋要嘅只不過係 work-life balance。如果因為升職加薪而冇咗 me time，簡直係蒼天無眼啊！我哋寧願唔要。你面對 Gen Z 整頓職場，有時真係心很累。一齊飲翻支 5 Hour Energy， 補充能量，瞬間醒腦提神。下一拍壓力即飛 HKTV Mall 仲送限量版 Mosky 筆記簿活動，數量有限，快啲去買啦！